前朝啊，中巴噶，唔係城巴同新巴噶，前朝噶。呢度洛陽街啦。好啦，轉彎就又嚟多次啦，今次嚟真㗎啦，去如輝道停車就咁樣，如輝道就如輝道。喂，炒得好樣衰啊，行錯路啊！好似我個樣咁啊！我哋開車就呢度啊，呢度係乜路啊？香港仔大道。
嚇？死啦！係唔係有人錯路啊？又翻轉頭嘅。
今次死啊！真係今次死啊！唔中拖。好似俾人劏到成頸血咁。真係你估下我攞唔攞？好攞啊！點解啊？你話咧？鬥咗好多。鬥咗 N 次冤枉路啦！幾廿年前中巴嗰啲司機點樣揸㗎？哇！
喂，你上錯位喎！